呢個你唔好理佢點樣啦，而係意思就係 architect 創造咗出嚟，咁佢只係相信每人 cost 嘅。你用翻普通嘅常識諗就係，有啲人相信咧，我哋其實只不過係生物嚟嘅，我哋嘅生物咧同其他動物冇乜分別啊，我哋只係高級啲嘅生物，我哋都係受 DNA 嘅咁。於是咧，你可以想像咧就係、有啲哲學叫做快樂主義啊，你可能聽過哲學論講，但係其實人生最緊要係滿足嘅啫。咁呢個滿足嘅方面係推動我哋做任何嘢嘅動力嘅。咁點解係咁做咧？就係、因為快樂呢樣嘢吸引我哋生存落去，痛苦令到我哋逃避死亡啊嘛。咁呢個求生機制咧係構成咗我哋每個生命體嘅過程。但係呢度有一個好簡單嘅 paradox 咧，就係點解我哋一定要求生，唔會求死嘅咧？呢個問題好似唔係問題，但係卡默話其實呢個係一個哲學問題，就係、你其實冇解釋到為何你要生存落嚟。如果話你係生存落去，因為我有滿足感，咁滿足感係咩咧？好多嘢都係吸引你生存落去啫嘛。例如舉例子，你肚餓嗰陣時咧，你揾嘢食，因為嗰種痛苦令到你唔舒服啊嘛。呢個當然係進一步嘅哲學問題。咁意思咧就係、我哋點解會追求一啲嘢，或者點解會生存落去咧？呢個背後係一個你永遠覺得好難解決嘅問題，點解人會生存？所以佢係從呢個 something wrong 開始咧，就講出呢個 neo 呢個咁樣嘅過程裏邊去想去揾一個真實世界。咁嗰度一個藍色嘅藥丸啊 ，blue pill 同埋 red pill 咧，就係佢選擇。其實你冇必然選擇嘅，點解一定要選擇啫？冇必然嘅，咁佢係選擇咗紅色，即係要揾個 reality，就好似你哋咁啊。咁其實你哋可能錯誤嘅，你預設有 reality 啫嘛，係嘛？你預設讀之後可能揾到 reality 啫。咁你揀咗嗰陣時就係、因為你之前覺得呢個世界有 something wrong 咁，好似唔係好妥。咁人係為咩咧？為咩存在咧？咁啊，呢個就係哲學嘅一種思考嘅困擾啊咩到啦。頭先講緊咩？之前少少，我唔記得咗。集中到正實。咁呢個 Morpheus 代表就係人類嘅夢想啦，最可貴嘅地方。我哋不斷係希望衝破啲嘢。好啦，咁而家另外補充下咧 ，architect 咧就係、所謂一般講嘅左腦式嘅思維，即係每樣嘢咧全部係程式嚟嘅，每樣嘢 cause effect 嘅，即使係嗰啲我哋所謂模擬邏輯啊、full logic 啊等等嘢咧，其實都係 by chance 嘅，都係計緊 possibility 嘅。所以講佢呢種過程裏邊咧，佢唔明白點解呢度走去另一道門。佢個電視機裏邊顯露咁多咧，係即係我用簡單嘅解釋咧，就係一個人嘅 response 嘅 possibility。例如佢講粗口啊，呢個喺度沉思啊咁樣。當佢講樣嘢嘅陣時就咁。咁例如係佢講到你會走另一道門去救 Trinity。咁呢度咧佢話呢個人類嘅情緒。你即係衝擊咗你嘅理性嘅時咧，你唔會諗到考慮到有冇效，你都仍然係會選呢道門嘅咁。咁用呢個方式裏邊表示 architect 咧係唔明白咩叫愛啊，唔明白咩。咁而呢個 Oracle 咧，即係有啲介紹講法咧，就係、佢發現人類有啲嘢咧，即係從電腦角度講係學唔到嘅。啲人類會犧牲嘅咧，你試用一啲叫做比較係。好似嗰個 Smith 嘅思維，每樣嘢都係一個目的啊，一個原因。你點解犧牲咧？可能你係想你愛一個人，係因為你想有一種延續下一代嘅衝動。從 DNA 嘅現象嚟講啊，點解你要愛情啫？就係、因為你結合嘅陣時，性嘅活動嘅陣時會產生下一代。點解你會呼吸咧？係因為你求生落去。咁呢啲嘢咧就係、全部有目的嘅 Smith 同Milrich 咧，都係用呢種 cause and effect 去理解呢個世界。所以呢個世界係定命論嘅。佢哋定命論就係指每樣嘢咧有 cause and effect。佢話點解你嚟揾我咧？係咁樣，因為你想解決啲問題，所以你揾我。知道。咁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背景啦。咁跟住落去咧就係關於佢嗰個命定論嘅討論。但係我覺得要多啲理解呢度之後，先容易討論第二部分。佢命定論咧有幾個好似 paradox 咁樣，就係、例如係呢度佢第一次揾 Oracle 嘅陣時，唔好理個花樽咁樣。佢一講陣時個花樽跌啦，即係表示 Oracle 好早知道你會整跌個花樽。咁點解係咁咧？你諗到嗰個
佢嘅理由，點解佢會知道？甚至第二次見嘅時比較躺佢，或者你坐唔坐低佢，我做。